每一回啦，最後一回，點解個主題會叫做繼續愛呢？咁其實呢，因為我哋已經完咗中三啦，不論我哋每一個參賽者，咁當然我哋5月11號要睇7強啦，我哋要支持7強啦，但係我哋落選咗個班都要請繼續愛我哋，當然繼續愛我啦。咁同埋我覺得愛係真係好緊要嘅。記唔記得我前2日出咗嗰個專訪《頭條日報》咁樣啦？做完我個《頭條日報》之後咧，個記者打俾我，我都想訪問阿高飛喎。咁我就 message 咗高飛，我話高飛記者嗰邊想揾你啊，識到頭條你想唔想做啊？咁佢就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，就係話創偉啊，其實我唔知點解要做呢一個訪問咯。佢話我翻到去都咁啊，同埋其實網上面嘅評價，所有嘢令到佢好自卑啊，好緊張啊，所有嘢。我好記得咧，佢最後呢一次唱一個刻在我心的名字，其實我好曳嘅，我係帶咗酒翻去嘅，其實係唔得嘅，因為 TVB 裏面嘅 OK 啊係唔準飲酒，咁我好曳啦，有啲同學仔都好曳啦嚇，咁我哋一齊去飲酒，咁高飛同我講，可唔可以俾一支酒我？因為唔知點解每次上一個台，佢好緊張，我話唔緊要啊，你攞去啦，飲啦咁樣。好啦，話翻今次呢一個訪問先。咁佢話創我真係唔知點解要做喎咁樣。佢話網上面嘅霸凌令到佢真係好唔開心。咁我下一個 message 就係 send 俾佢，就係話：你而家覺得網上嘅霸凌唔開心，你有冇諗過其實喺學校裏面或者喺個社會裏面有好多人都係一樣，佢哋係身體霸凌。可能喺間班房裏面抌咗佢啲校服，佢嘅書俾人刮爛咗，同樣都係因為佢不一樣。其實你今次行出嚟其實係幫到人，所以你一定要做呢個訪問。咁最後尾佢就覆咗一句：創偉，我明啦，我會朝住呢個方向去。所以其實高飛，俾啲掌聲高飛啊！雖然佢喺度，高飛，佢會收到嘅，我穩定。咁仲有啦。可能嚟緊最後呢首歌送俾大家咧，點解我會唱咧？我冇諗過自己咁快輸嘅，因為我諗住再唱多一首歌。咁嗰個咧，我記得係一個偶像之歌嗰一個環節。點解會揀佢咧？呢個咧我係唔俾講嘅，因為我屋企同屋企人講嘅時候話唔好講啊，影響你嘅形象啊。咁其實我係一個唔講大話嘅人嚟，我冇乜所謂。咁我記得當年我為咗買佢 CD 咧，我係去派傳單嘅。喺95年嘅時候咧，啲星夢情真嗰個時候，咁我為咗買隻 CD 咧，派傳單咧，你知嗰期好勁嘅買樓，我仲記得李家國幫我舅父買樓，同我表哥一齊派傳單，但係咧我就成沓抌咗去垃圾桶。之後我去麥當勞食雪糕啊同佢，咁咧我屋企人話唔好講啊，唔得㗎，你要咧，好似老師，我屋企睇書嘅咋，你係 BD 嘅。咁但係我唔係行呢條路㗎嘛，我唱快歌係反叛，妹姐講嘅唱快歌係唱反叛，所以其實我內心係好反叛。同埋點解我會分享咧？呢個係我嘅回憶，咁同我表哥嘅回憶。我表哥已經唔喺度啦，因為佢交咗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同佢之間嘅回憶，我就揀咗 Kelly 嘅最佳位置。裏面其中一句歌詞都係一樣，請繼續愛，就係留翻個空間，留一個位喺你哋嘅內心，可能係我，可能係在座我哋嘅